辦叱咤樂壇流行榜頒獎禮音樂會，現在正式開始。叱咤樂壇流行榜係根據全港4個主要電台 DJ 播放率而編定。喺揭曉90年度各個獎項之前，我哋首先重溫89年度嘅得獎名單，由商業電台 DJ 演繹。叱咤樂壇全港電台播放率最高女歌手金獎梅艷芳。陳年我風雨翻，牽證我交錯無還。陳年你這心的臂彎，伴我走過患難。香港中心灰意淡，路上紛擾波折再一彎，一啲想到歸去但已晚。叱咤樂壇全港電台播放率最高女歌手銀獎林憶蓮。火中的一個草原。叱咤樂壇全港電台播放率最高男歌手銀獎譚詠麟。你有情，盼我有意，假的話不可以。同樣地，我有情，盼你有意，真的話。叱咤樂壇女歌手銅獎陳慧嫻。懷念當初你太正義，但你始終未盡全力，讓這顆心靜靜同情也活變。叱咤樂壇全港電台播放率最高生力軍女歌手金獎關淑怡。明月霧裏照人相愛相親，讓對對的戀人增添情感，一些戀愛變恨，更多戀愛故事動人，畫上了絲絲美感。叱咤樂壇全港電台播放率最高生力軍組合金獎 Echo。難道是他偷偷愛第四者？難道是他偷改正頭再歸正？但若是他偷偷愛第四者，不曾不會不肯。叱咤樂壇全港電台播放率最高男歌手金獎張國榮。看着我吧，對住我吧，透視我吧，可感到驚訝。你是你吧，我是我吧，這次愛吧，可需要消化。叱咤樂壇全港電台播放率最高組合銀獎 Beyond。是你多麼威的目光，教我堅毅望着前路，叮囑我跌倒不應放棄。叱咤樂壇全港電台播放率最高生力軍男歌手銅獎陳德章。明日那落寞堂前，再覓亦無緣，悄悄卻成了披肩，如魔鬼對變。叱咤樂壇全港電台播放率最高生力軍組合銅獎風之 Group。習慣胡亂去選一件襯衫，不為了品味，只為上班。誰願意隨便靠緊一個臂彎，只為我心滿飯。叱咤樂壇全港電台播放率最高生力軍組合銀獎浮世繪。人間種種苦惱迷失，往往也在情路。問聲可否相告？何解天真的我情感每每也是迷路。叱咤樂壇全港電台播放率最高組合金獎達明一派。誰玩起弓箭，射天空的波斯？誰偷先單飛天？如公安守青天，總怨天不容望。叱咤樂壇全港
港電台播放率最高生力軍女歌手銅獎黃靜雯。無奈我那天一個轉身，不哭也不乞討，張望着寂寞長路，或會比當天更好。無奈這天方知你最好，因始終得不到。若日後又重遇，定對你更好。叱咤樂壇全港電台播放率最高生力軍女歌手銀獎蔡玲玲。但願是他開心離別，但願現在我變作了敢愛與敢恨，拋棄了昨日，再愛多一次。叱咤樂壇全港電台播放率最高男歌手銅獎陳百強。一生何求？常判決放棄與擁有，耗盡我這一生，捉不到已跑開。一生何求？迷惘裏永遠看不透，沒料到我所失的，竟已是我的所有。叱咤樂壇全港電台播放率最高生力軍男歌手銀獎蘇永康。討厭這夜失眠，無端憶記苦痛又一次，痛恨那日竟然冰淡說出痴心言中意。你沒再到痴前情深粉碎，落寞遠飄去。悔恨已是太遲，朝夕痛心追到愛失去。叱咤樂壇全港電台播放率最高組合銅獎太極樂隊。告訴我簡單一句心內話，告訴我若要我留下，告訴我讓我知道怎做吧。今天留住我，可以嗎？叱咤樂壇全港電台播放率最高生力軍男歌手金獎黃健。聽說太理想的戀愛總不可接觸，我卻哪管千山走遍，亦要設法去捕捉。聽說太理想的一切都不可接觸，我在此生寂寞路途，在哪裏會有幸福？89年度叱咤樂壇全港電台播放率最高至尊歌曲《憑着愛》。曾在這高高低低彎彎曲曲中跌倒，才習學開心心簡簡單單已極好。最美麗仍然是愛，帶淚上仍然是好，未懼怕一生的波折活到老。89年度叱咤樂壇我最喜愛的歌曲《千千闕歌》。來日縱是千千闕歌，飄遠放我路上。來日縱是千千晚星，亮過今晚月亮，都比不起這宵美麗，亦絕不可使我更欣賞。因你今晚共我唱。有請我哋今晚嘅大會司儀鄭丹瑞先生。好啦，再一次多謝我哋嘅商台兄弟姊妹，多謝晒你今晚你哋咧好辛苦㗎，將會由頭做到尾啊！快啲翻入去，預備下一個項目先。
在座啲12000位嘅朋友觀眾，你哋唔係嚟睇或者聽一個星光熠熠或者歌舞升平嘅演唱會，唔係。其實大家要嚟呢度係要見證本地嘅樂壇嘅所有台前幕後工作人員，佢哋過去1年佢哋努力耕耘嘅成果，今晚我哋可以睇到啦。所以每一年商台都被選出咗10位常在我心間嘅好人好事，然之後請10位作家呢，就係編寫成書嚟到表揚呢一班好人好事佢哋嘅對社會嘅貢獻嘅。今晚我哋就會請出呢10位好人好事嘅主人翁出嚟做頒獎嘅嘉賓，作為對呢一班樂壇嘅朋友一份最高嘅敬意嘅。事不宜遲啦，立即我哋就要揭曉幾位幕後嘅大獎啦，好唔好啊？叱咤樂壇全港電台播放率最高 Cash 填詞人大獎，請認真唱，係林振強。多謝林振強過去1年咧，同我哋寫咗咁多個好歌。林振強。叱咤樂壇全港電台播放率最高 Cash 作曲家大獎，倫永亮。叱咤樂壇全港電台播放率最高 IFPI 大碟獎，珍重歌手係葉倩文，監製係鍾定一和叱咤樂壇全港電台播放率最高唱片監製大獎，係倫永亮。恭喜晒你！住我哋叱咤樂壇流行榜嘅話，都知道咧，我哋由舊年開始咧就有一個叫做我最喜愛的歌曲嘅選舉嘅。咁過去幾個禮拜咧，就大家已經係頻頻咁打電話嚟，喺20首播放率最高嘅歌入邊咧，就係講我中意邊首，我中意邊首咁。喺今日6點鐘嘅時候咧，我哋有咗個結果啦。不單止有咗個結果，而且等陣咧仲需要大家一齊咧，就係幫手咧，就去填你哋啱啱喺位嗰度攞到嘅一個表格，究竟係邊一首咧咁？想唔想知道邊5首歌啊 ？Number 1第一首係10個救火的少年，達明一派。Number 2第2首失戀，草蜢。第3首你知道我在等你嗎？張洪亮嘅一首國語歌，我哋嘅過江龍啊。第4首啱啱上嚟揭揭笑嘅葉倩文，秋去秋來。第4首打乒乓波啱數啊！跟住第5首嘅就係、相信大家如果去親卡拉 OK 咧，都一定會點都唱下啩，同你嘅男朋友或者女朋友一齊係嘛？相逢何必曾相識。嗱，大家睇到啦嚇，我哋啲好靚、好得意嘅小童軍們咧，就將5首歌嘅歌名咧，分別咧就而家喺台上面話咗俾大家聽啦。俾少少長燈先，因為係你哋表演嘅時間啦。好啦，我哋嘅100位嘅童軍咧，就將會而家咧就已經係喺晒，你睇唔睇到？哇，已經喺晒嗰啲重要嘅關卡嗰度咧，就係部署好晒啦。咁你哋而家咧就快啲攞你哋手入邊嗰個表格，有支筆，就係填，你哋都要填㗎。填上呢5首歌入邊，在座呢12000位嘅觀眾，你哋心目之中認為你最喜愛嘅係邊一首歌？呢啲嘅投票嘅表格就係你哋㗎嚇，就一直會擺喺度，直至到我哋等陣咧就係當眾揭曉。跟住落嚟，我哋要揭曉嘅就係生力軍組合嘅獎嘅3個獎。叱咤樂壇全港電台播放率最高生力軍組合銀獎，係新青年。郭啟華同埋歐新明2位組成嘅新青年，恭喜晒你哋！叱咤樂壇全港電台播放率最高生力軍組合金獎 Face to face， Face to face。鏡內有你與我相對，鏡外有你印下詩句，你叫現實，你叫現實。纏繞不去，縈繞不退，揮之不去。
在笑，看見你在笑，笑着說過往夢想應炮火裏燃燒。你步過，看見你步過，暗地裏痛快着咀咒，辛苦我自招。你罵我以往做壞了，血內有理智，就撕叫將所有纏繞。你再勸快快發罷了，說我沒笑意，在嘴角呼吸也甜笑。停止思索，停止思索，停止呼喝，不想相託，停止逼我不呼吸。你在笑，看見你在笑，笑着說過去夢想應炮火裏燃燒。你步過，看見你步過，暗地裏痛快咀咒，辛苦我自招。停止思索，停止知覺，停止呼喝，不想相託，停止逼我不呼吸。哎呀呀！停止知覺，停止呼喝，不想相託，停止操作，停止觸覺，停止摸索，不想操作，停止思索，停止知覺，停止呼喝，不想相託，停止思索，停止知覺，停止呼喝，不想相託，停止逼我不呼吸。哎呀呀！唔該晒新青年，亦都係再一次恭喜佢哋嘅。而家我哋有請叱咤樂壇全港電台播放率最高嘅生力軍金獎得主 Face to Face。借呢個機會，我哋要多謝所有支持過我哋同埋幫我哋嘅朋友，特別係多謝三位監製雷永亮、黃亮星同埋陳澤忠，亦都要多謝嘉音唱片公司上下嘅人員，因為冇佢哋就冇我哋 Face to Face。喺度我哋鞠個躬向你哋致敬。Face to Face， 相隔空氣，街中我跟你像封鎖的機器，避過別困起。In my dream， Face to Face， 跑進心扉，只想再跟你伸出手臂，暫時別記起。In my dream。我哋好多謝生力軍嘅組合金獎，哇！真係乖啦，唔該晒，唔該晒。希望跟住嘅嗰一年咧，你哋繼續努力嚇，
俾啲掌聲金獎，佢哋係 Face to Face， 多謝晒。唉，事不宜遲啦，喺我手上面咧有3個獎項，呢3個獎項咧就係全港電台播放率最高生力軍男歌手啦。咁過去1年啊，有好多嘅生力軍嘅男歌手出現咗，到底邊位係金獎、銀獎、銅獎嘅得主呢？叱咤樂壇全港電台播放率最高生力軍男歌手銅獎就係蔡濟文。好啦，恭喜晒蔡濟文啊，銅獎嘅得主。好啦，銀獎咯喎，麻煩你。叱咤樂壇全港電台播放率最高生力軍男歌手銀獎。好啦，1990年度嘅生力軍男歌手金獎，唔該，施有朋先生。叱咤樂壇全港電台播放率最高生力軍男歌手金獎就係曾鴻生先生。我哋喺呢度咧，首先恭喜3位金銀銅獎嘅得主。大家睇下呢3個年輕人，佢哋嘅樣幾開心。笑下先，向後邊笑下先。唉，佢哋都係支持你噶嘛。好啦，有請金獎同銀獎嘅得主咧，到後台休息一陣。我將以下時間交俾蔡濟文，銅獎嘅得主。我好開心自己就喺度要多謝我哋 BMG 唱片公司上下嘅人員。為何情人離別信不斷？今晚再通電，一借一月一語一句還痴纏，彷彿體貼知我心仍然失眠。原來友情全是你手段。也心亂，他知我跟你此際應糾纏，他必靠近你早晚陪身邊，重複所得到一片的謊言，何以我幼稚再受傷受騙？相信真愛話保存，無非一絲幻想愛戀從頭開始，重複所得到古老的謊言，何以我幼稚再受傷受騙？無非心相信真愛話保存，無非不相信心愛的你人已變。多謝蔡濟文，多謝晒，我一定要多謝商台俾呢個獎項嚟鼓勵我啦，同多謝在座咁多朋友支持我，多謝。同埋多謝我唱片公司，仲有一個就係教我唱歌嘅戴思聰老師。踏進最後一級一步，前快要分手，但是再度轉身的你並未願退後。這夜這處境，彷彿滿途引誘。那日那妄想，怎可能洩露？無念和睦，
拋開它，也會說出口。但若寄望他朝有緣，又實在太舊。愛護與關心，不忍變成佔有。如這算朋友追究，誰接受？親近你，就似短促的傳奇，也許等於逼你早一點退避。親近你，是我空等的日期，故事更完美，但更多一點接近別離。曾經敷衍的重要人，曾經揣測的心思不再浪費，即使痛苦，苦透也是迷。從不得到的不要得，從不消氣的火花終會漸逝，不想結束，不要徹底。多謝黎明，多謝。叱咤樂壇全港電台播放率最高生力軍男歌手金獎曾航生。Thank you， 多謝。首先喺度多謝我嘅唱片公司華納唱片有限公司，咁同埋多謝 Michael、Herman、Gary 俾我全力嘅支持，咁同埋多謝我嘅監製周聽，揀咗好多好歌俾我唱。最後多謝每一位支持我嘅朋友，多謝晒。天色暗昏，似蒼天在問，應知眾生連着根，布滿戾氣，找到中浮沉，籠罩着仇恨。不必追深天黑的幸運，傾出至真，憑着心，你我像片飄過的浮雲，沉醉在世俗紅塵。在這刻，或者高聲說一生盡是遺憾。其實你機心不會安分，從名利裏不知不覺中追逐了半生，分清對或錯。驅散私心怨恨，我哋再一次恭喜曾航生，恭喜晒！好啦，揭曉咗生力軍嘅男歌手之後咧，到女仔咯喎啊！叱咤樂壇全港電台播放率最高生力軍女歌手銅獎彭羚。好啦，麻煩啦，黃子晴先生。叱咤樂壇全港電台播放率最高生力軍女歌手銀獎韋爾山。韋爾山亦都有一首咧，就係歌喺我哋嘅我最喜愛的歌曲候選名單入邊噃嚇，恭喜晒你！好，生力軍女歌手金獎誰屬？叱咤樂壇全港電台播放率最高生力軍女歌手金獎銀
遠方。恭喜晒，恭喜晒，恭喜晒！多謝晒黃子晴先生同埋梁冠平先生，多謝晒兩位，多謝。三位又係好年輕嘅生力軍嘅女歌手嘅金銀銅得主喺晒度啦，請接受大家嘅歡呼先。你哋後邊都有好多支持你哋嘅人嘅，冇錯。咁我而家有請金獎同銀獎嘅得主咧，稍事休息，先請銅獎彭羚唱出你嘅歌曲。我相信我要多謝嘅人實在太多啦，所以我唔可以逐一數出嚟。但係我好希望你哋會繼續咁支持我，多謝你哋。為了每天操勞，忘掉不該，忘掉灰暗，無謂再讓困惑帶着我上路。枯燥，誰來為我給個禱告？工作會令人覺枯燥，為了每天操勞，忘掉不該，忘掉灰暗，無謂再讓困惑帶着我上路。彭羚，跟住我哋有請叱咤樂壇全港電台播放率最高生力軍女歌手銀獎韋爾珊。多謝我經理人 Tony、蔣志剛先生、黃利美先生同埋所有朋友嘅支持，同埋所有電台嘅支持，多謝你哋 ，thank you。情成滿。
跟住落嚟，我有請叱咤樂壇全港電台播放率最高生力軍女歌手金獎得主吳婉芳。多謝晒你哋喺呢度，我想借呢個機會多謝好多人，我屋企人啦、爹哋媽咪啦，我唱片公司嘅威爺、Tammy、Amy、畫字，咁仲有一班幫我好多喺娛樂圈嘅朋友，仲有就係嘉華、胡安慈、胡安瓊，多謝晒你哋，多謝。是你是我是錯都可以，夢裏說最新的台詞，忘記逝去心事，在這刻，讓你我所需一致，讓理智記憶都延遲，捕捉一剎詩意。無論可否得到明天，神還預算千萬年，愛只會存在這天。誰說過醉生如夢，這夜晚空得別好，明日罷了就讓情感操縱。誰說過醉人最後即使分手也不心痛。第一個一年嘅喺香港樂壇嚟講咧，當然啦，我哋都係用百花齊放、好蓬勃嚟形容。咁其實都唔係講假嘅，因為其實喺好多其他嘅地方咧，都會成日都聽到我哋嘅歌手去到嗰邊嘅。譬如話喺台灣方面，草蜢啦、Beyond 啦。林憶蓮啦、鄺美雲啦等等咧，喺嗰邊都係非常之受歡迎嘅。咁我哋咧就叫佢哋去到嗰邊啊，即係去到人哋嘅地方，梗係叫做過江龍啦，對唔對？咁啊，其實咧，亦都有好多嘅過江龍咧，就喺唔同嘅地方咧嚟到香港喺樂壇嗰度咧，就係希望咧就係為樂壇更多分嘅光、更多分嘅熱嘅。咁啊，令到呢個本地樂壇咧更加蓬勃嚇，刺激起本地樂壇嘅創作音樂人咧更加努力嘅。咁所以咧，我哋特別喺今年就係加插咗呢一個叫做過江龍嘅大獎，就嚟到一方面係鼓勵多謝呢一班嘅過江龍咧係嚟到呢度嚇，嚟到香港呢度咧俾一啲咁好聽嘅歌我哋。而另一方面咧，亦都係提醒我哋本地嘅創作人啊，各位創作音樂人要努力啊，要加油啊，知唔知啊？嚇！好啦。而家我哋咧就要揭曉過江龍嘅金銀銅獎咯噃！叱咤樂壇全港電台播放率最高過江龍銅獎。哇，這個名字很難念，只能念個廣東話比較好。庾澄慶，恭喜你啊！好，站到一邊，等一等，給你唱歌。現在要揭曉呢個銀獎。叱咤樂壇全港電台播放率最高過江龍銀獎。胡思凱。金獎。叱咤樂壇全港電台播放率最高過江龍金獎。張洪亮，張洪亮。所有的過去，心中又在浮現，是你。